揾你幫手喎，呢場我變咗個小前鋒喎。阿軒有冇喺度？阿軒唔喺度喎。阿軒去咗屙尿啊？唔係啊，點解屙屎啊？shit！喂喂，阿軒要揾你幫手歐力啊！呢場強跑項，嗰部強我變咗項，小前鋒，我唔知啊！你同404搞掂佢啦。喪跑喎，好啊，我最中意做圓圈啊，歐力都係圓圈。好，哇，軒你個空位同你好似樣喎，如果冇嗰啲鬚，同七一樣添啦。個眉唔同，眼眉毛佢嗰個咧就高啲嘅條眉毛。明明我嗰個咁有殺氣，佢個成個傻仔咁。哇，8000幾啊，跌咗去，呢800幾喎，唔冇咗你喺度打中鋒係爭啲噶啦，搞到我同阿 Jesse 打個褪上去打中鋒。係關咩事啫？唔專噶嘛，你知㗎。點解整個飛機功？呢個唔係飛機頭，佢呢個樣，我都係知你尋日好似啲德國二戰時期嗰啲德軍嗰啲樣咁啊！愚公而家你呢個樣應該配咩頭都好搞笑。一線包啊嘛呢個。即係咩意思先？我識格啊！而家咩意思我跳波先？哇！終於愚公打翻中鋒啊！係啊，要刮啊！我場場唔同。哇！走。阿軒係圓圈，歐力係圓圈。O K，哇！黑色好難揾個箭嘴啊！我對紅頭啊最容易影啊，44。啊！我見到啦。好賴唔到喎，蘇格 key 波。好勁啊！係。射啦射啦射啦，快啲射！冇鬼用，點解你要鬧冇鬼用啊？有用嘅人就即刻射咗佢啦。我放空嗰陣可以射3分嘅，咁射係要走埋嚟，跟住仲要轉身。哇！搬埋邊添死！佢一行前咗一步嘅，你揞開佢之後先射步，好型喎！咁你做多次嚟睇下。你知啊，你唔係想咁噶嘛404成日都做呢啲嘢好特別嘅個人技巧，令到我哋歎為觀止嘅。當然作為一個中鋒，就係作為一個外線球員。我覺得44號頭先咁樣入樽法好唔開心。頭先嗰球，你走去做乜嘢咁？因為聽見偷嘅波，睇唔到。做統一先。哇！我都走咯，見你飆埋嚟我就走。成條路喺嗰度啊！飛啊！我唔可以，我唔可以俾呢個44號嚟多次頭先嗰種入樽法。佢個背脊幾似我，根本個樣都似係條眉唔同啫嘛。成個人都似啊！佢瘦好多。睇下佢幾矮，死傻仔。哎，sorry 啊，唔好意思啊。要佢整頭5花茶啊？翻緊你。嗯，可以咩？佢咁遠嘅飛過。啊係喎，喂404 5花茶。咩嚟㗎？佢唔識啊404。咩嚟㗎？喺咩話喺大區要做一轉咯？頭先入嚟之前正方人啊，做唔到噶啦。靚。唔好扯咁耐啊！落翻嚟啦，回防啊要。咁中意扯框，去到埋 call 先扯啦。個紅毛打我，球精。照翻佢咯，唯有。哇！邊個？點解會防守3秒？唔係我啊嘛，我驚喎。應該唔係睇下我。邊個有失誤係邊個？對住個紅毛毛㗎。404啊，邊個失誤係邊個咯？
唔係啊，防守3秒失誤㗎。我使唔使影俾你睇啊？ 4嗰球俾人偷啫嘛，我交俾佢啩。講咁奇怪嘅，得一個失誤啫喎，我哋咁冇失誤㗎，防守3秒。係咩？第失誤。嗯。一定唔係我啦！而家正常你呢啲情況一個失誤可以，即係一個咁樣嘅防守3秒已經可以冇咗成格㗎啦！我哋呢啲評價暫時都仲係咁低。哎呦，過咗。冇壞冇壞。可以打下 T 波都幾好玩。哇！屌你個肺！俾人打。T 波即刻俾人打。正方而家都係。哇！唔好！玩鳩魚缸啊，404。唔係，我諗佢傳俾阿 Jack 咁喎，又唔記得咗。玩鳩魚缸咁樣傳落去。唔係，其實你嗰隻防守又喺佢隔離，佢對住2個防守球員。如果攬住個波轉咗個圈，係。可以點啫？一係你咁掉上去，我點算咧？如果有種冇賽感覺個樣。真係好冷靜，其實因為我知道我有個後着就係 time out。係咪撳2下完全㗎？唔係佢咁交叉自己咁樣嘅啫，佢。碌 pass 喎。呢係交叉。好有型喎！好嗱，弊啊！哇！死龜佬啊！404空晒啊！我見到，佢係咁摸，你個肺！摸夠未啊，僆仔？掉你啦！好食，頂住嘅啲人冇辦法，好噃。其實我頭先嗰段47分鐘嗰段片都冇分2集啊。一集過慳水慳力。唔係啊，佢嗰隻咩 cry 啊？係。嗰隻野人啊！野人。野人遊戲啊！人在野嗰隻叫做。頭先學咗。最慘就係冇得同啲女搏嘢。以前嗰啲咁樣原始生活，通街見到自己中意嘅女就可以拉埋3邊嘅武力制服㗎啦。你唔會願意？你唔會願意見到嗰啲人清朝頭都唔係太喜歡。係啲人唔係油晒面嘅咩？係啊，搽啲白膠漿喺個心口度啊嘛。係啊。乾咗白膠漿。仲有起格仔嘅意頭啊！好，因為你可以攞到棍出嚟，搏隻紅中紅，稀有紅你可以搏佢，稀有美洲豹你可以搏佢，豹紋嘅，稀有嘅。你可以搏佢咯，但係你唔可以，哇！靚偷自己嚟，好快啦！或者你可以攞你碌矛出嚟篤佢，前後篤，係咁篤。最中意篤啲唔着衫嘅女人嘅。係。追住佢個的嚟篤。我啱啱學識咗騎嘢啊！啱啱騎乘，啱啱學識咗。騎長毛象。長毛象又得，騎劍齒虎啊，騎乜騎物都得。係啦，學晒啦呢個。正啊，有得騎老虎，哇！啱啱學識呢個騎乘位。太慢了，偷唔到。太快了。偷唔切點樣我都。哇！咁講嘢嘅可能唔係㗎，真係。哇！我cut你又cut，哇！呢個作風，有到後邊啊你！我諗住入去添，跟住又見到你入喎，我都唔知俾唔俾你好啦。唔好入太深啦，軒！我同阿404都會插入去咧。如果你入得太深冇 last guard 啊，俾人走快攻走死啊！心喉忍下手啦。哎呀，早知我開個控衛睇下，究竟我會唔會都係打小前鋒啊？就拱咗404打小前鋒。應該唔。我覺得係會拱咗我去打小前鋒。唔會咯，我一定唔係打控衛咯。你兩個能力都高過我。哦。即係我開嗰隻高控衛啊，唔係矮嗰隻啊。呢隻好似我個。喂！屌，我成日睇錯人，疏。
唉，發緊瘟啊！頭先嗰台係咁，揾緊嗰個喺邊？係咯，點解我會睇緊？揾極都冇。因為你講緊你嘢。啱啊，我錯啊，我錯啊！唉，戇鳩，我唔記得咗自己打小前鋒啊！我太多呢個角色混淆啊！你明唔明啊？隔離我見到自己喎，應該唔係我對啊自己。我角色混淆得太犀利啊！對唔住，我認錯係我嘅錯。好搞笑啊！嗰隊超殺人隊防守3秒咧，冇人出聲嘅時候，喂，冇人認咗佢啊！明明已經人講咗疏噶咯，仲要屌？喂，揾人認咗佢啦！好鬼搞笑！我聽到呢一幕咧，跟住當進攻3秒嘅時候，其實我哋都唔使話揾人認咗，我已經知道係4-4係你。咩講咩啊？嗰啲咁嘅嘢，唔鋸啊！13號隻抽咯，出嚟！嗰啲咁嘅嘢都有嘅。2秒幾射啊射啊！咁走咗出界嘅4-4。如果掉飛可以㗎。因為我一路跑嘅啫嘛。應該俾你啩，手多。俾佢可能唔夠時間。唔咁多。喂，唔該晒。好。我都知唔入，都冇即刻攞落嚟先得㗎。個籃板可能攞唔到啊，唔夠佢閃得快啊嘛。唉，好啊，4-4喺度，佢走第一隻，我呢隻會由嚟衝搶籃板咧，要孭一孭佢。哎，你走咗去，我以為你劈緊添，你走咗去。喂，你咪諗住靠我呢隻嘢劈㗎嘛？冇問題啊嘛。wing pick wing 冇問題嘅。我劈佢，我會跌低喎。至少你劈走咗佢先咯。我今次對啱啦，冇對錯咯，冇角色混淆啦。做下樣㗎咋諗住。你個樣都幾呃得下人。喂喂，你唔好走先哇！啦。當 carry 遇上 carry，我屌佢捉咗進攻犯規。平時我捉人嘅啫，啊！我記得點解贏對超級殺人啊？我捉佢成5-6個進攻犯規啊！喺個禁區度，咁撳追追。你仲唔加波？你做咩啊？搞錯！哇！真係慌添。有冇搞錯？我對唔到啊！呢個對唔住啊，我走開先。唔知啊後果。我走。喂，屌，攞唔到，慘做咁都攞唔到。哇！啱啱個動作撥開佢，真係冇公義啊！真係。錯。啊！個球跑得太前。哇！黐線警兵佢哋死。Hello。嗰啲台灣仔係講拜拜，我講 hello 嘅。係啊，琴日同你講過，喺台灣仔講拜拜嘅，有一球3個拜拜。我講 hello， 即係。CC，叫我咧，叫我 CC 嘛，因為佢個 CC，唔係 CC 係 CC。喺高聽電哇，正，好啊，做得好，做得好。我點高聽定啊？黐線㗎！好，係你㗎嘛呢個角色。你做開高聽，我目的高聽定咗啊！犀利啊！係啱啊！我頭先嗰球就係想高聽定，做成功咗，做到啦我。Hello，走。係咁摸鳩我背脊咪黐線。哇！做咩唔開波？做緊戰術啊！原來。哦，靚戰。黐線嘅動畫想走。喂。佢講自己中鋒啊，4-4仲做嗰啲中鋒動作先入樽。唔係，擺明撳咗個 L2嘅 post up 動作嚟嘅。講咗自己中鋒啊，4-4。溝唔到啊！
阿媽，俾輕易擊潰喎佢哋，咁樣猜兩球。我掹佢。冇事，係你掹佢咩？你去邊？你去邊啊？喂，哇，偷到，勁！接到。愚公你唔可以咁嘅喎，你唔撚強又勾嚟借啲佬嗰筆掉鳩人，因為掉準啲碌啫，或者掉落個頭度，咁掉落個心口度，佢唔覺痛㗎。我瞄佢隻手嚟掉㗎，我其實。擺到難你㗎啦，唔會交㗎啦呢球。對唔住啊，愚公，我見你兇殘。唔會，其實係我想行過去。啲高佬係好興奮啊，疏。哇屌！冇屌，你啱㗎，你唔好衝入去添。我想爆入去嘛。係甩波啊！哎呀，我嚟㗎。屌你啦，死傻仔，做啲咩啊？哇，媽咪！哇屌！擺明錄你㗎啦，話你跳得唔夠高啊，咁都唔入樽，高啊高我成截。對住空籃都仲係上籃，唔係入樽。哦，抵死！守我嗰個肯定係。唔知佢哋4個人一齊。佢肯定係守我嗰個，我冇入過去。4個人一3分齊線度，但頭到尾都冇人 mark 我。哇！我刪唔到個，哇！刪咗，嚇死我真係。哎呀，我令到我對位得 C 咋，佢會唔會好唔開心㗎？唔係痛唔痛啊？但係哎，sorry。有啲技咧，冇壞，你嗰隻都發緊夢喺度。跟住你發夢佢。我頭先其實唔係發夢，我好專心㗎，不過專心睇電話咁解啫。哇！又用箭步上籃。哇！抌死人咯！我呢個真係冇乜做，轉翻。你攞咗張未啊？咩？呢個你係咪內線嚟㗎？唔係呢個唔係轉步，呢個唔係轉步上籃嚟嘅。呢個係 cover 嗰個上籃，即係哇！你當咗你指中鋒啊！真係。唔係我 cut 緊佢另外個底線啊！啲動作啲中鋒一嚿。你呢個係 cover 定 Crawford 啊？個上籃？嘅呢樣 cover 啊！嗰又複雜。耶！塞得咧，哇！我哋兩個中鋒好勁啊！一個5射5中，一個2射2中。哇！呢個唔係我喎，點解？哇！轉身，轉廿幾30個檔。哇！哇！如果你做乜嘢跳？佢哇！佢喺冇壓力之下失誤喎，佢呢啲係唔可以原諒喎。慢咗添。哇！好險，爭啲3秒。我搶板。你做乜撩甩咗我啊？我㗎個板。係咩？見唔到。你孭住得啦，我跳贏晒。平時你啲家搶進攻籃板咁輕鬆，就我幫你孭 Q 住啲高佬嘛。我哋竟然俾攞分最少嗰個做 MVP。哇！咩意思？係為大家得分做嚟最大貢獻嘅喎。我嘅全部助攻都係2分，都有22分喎。佢點啊，大哥？抌過你臨尾都。咁你覆佢 WhatsApp 啦。台灣仔嚟㗎，香港人走開啊！呢啲真係走到好開啦已經。
我咳啊！唔係你急你阿想，黐線，你你試下你撞一撞佢啊！呢我有個中，咩事？我有你啊未攞波好在，你咳啊！我知啊。中鋒嘅靈，我有中鋒嘅靈魂喺度喎。咁我呢下係咪有中鋒嘅靈魂啊？請問？哎呀，俾人波唔係，少少。哇！飛埋去攞㗎個進攻籃板。係後尾波。其實我呢個唔係小學雞，我呢個唔係小學雞上籃嚟喎，我呢個升爆個內線。唉，你行出去冇啦。喂死啦！搞錯啊！佢過有只要咁樣，喂，我呢個你自己帶到最前，你俾阿 Leo。我呢個中鋒係升爆喎，點解都係咁嘅？佢3秒啊佢3秒啊！哇！再嚟啊！仲有，自己嚟啊！呢啲順勢拍嘅真係跑得好快。哇！頭衝我驚。撩落去一嘢，黐筋。仲時間。後波係咪？一啲我動作轉冇辦法，點解佢可以跟得咁慢？中鋒嚟喎，4-4嗰啲動作真係，連啲入樽都唔係中鋒嗰啲入樽動作。呢個 wing 咁樣啫。哇！點解跳起啊？走緊。好優雅。都係要壓人哋嘅。咁你試下中距離啊嘛，射下波都好嘛。係咯。唔可以，堅力嚟㗎嘛。甩波堅咪睇，哇屌啊！哇撞一撞冇事，哇！佢邊有？唔緊要。哇！佢接咗好咯，係接到就好咯。唉，手跛波。走喎。Surprise, motherfucker！ 搞笑啦！跑跑下見未夾。快咗！哇！彈地喎，公教。我俾人撞。哇！對唔住啊！哇！睇頭俾人講，靚，哇！你又咬，哇！你，我嚟攞啲俾人咬。頂住阿愚公，阿條頂住你，搞到你俾得交波。唔係喎，我係真係想交俾佢。哇！即係你死要哇！呢啲真係嚇死人。好，有2分啦。喺我哋嘅3分線掉去對面3分線。哇！嚟啊！打交係咪？執到。咬出嚟大把震開呢樣。哇！嘴啖添，嘴落人哋啲觀眾度，唔係我哋啲主場，照嘴咩啊？好勇敢啊！佢哋嘅射波。係啊！哇！疏
我喺半場停㗎啦，佢係咁幫我跑。哇！係佢衰我都有嘅。哦，慣咗大佬啊！喂，呢場明明404個位係 keyboard 嚟嘅喎，點解404走咗走快攻㗎？404係交叉嚟嘅喎，仲話人。哇屌，又係咁。呢個好知啊呢個。哇！我以為你掉到啲乜鬼嘢？我俾魚哥啊！魚哥跑得咁撚快，係。我以為你掉到啲乜嘢喎？乜一支飄嘅出嚟？跑得咁撚快，咪俾下佢咯，佢走啊！片撚住佢，如果明顯想咪俾掉鳩佢咯，鳩。屌！佢哋驚嘅得㗎，咬底啊！辛苦啊大哥。好，一重任就交俾我。嚟啊！整個 moving back 先喺你隔離。哇！我以為俾 JJ 添。有型喎你個相啊！係咯。Second time。Magic。我屌！扭到隻手咁樣都仲頂上喎。頂撚順啊！屌你個嘴！好撚熱啊！唉。好喎83我踢波。30分喎。唔好咁過分啦，佢哋會走場啊！要走就早就走啦，唔會到第3次先走啦。我覺得有個隊嘅，哇！好啦，交俾你哋啦。我要爆紙都仲追得快。衝過嚟舉手啊！舉條 T 啦，哇！開波。做咩啊佢？係。佢好似開歪咗添。哇！勁啊！哦，神射手。單打喎，高手。哇！好衰嘅你哋。佢唔需要睇都可以入。你個中鋒走去做乜嘢啊？全隊差唔多最高嗰個衝入去。你又係㗎，兄，你傳俾佢，你又衰嘅，傳俾佢，佢今日唔係打中鋒啊！唉，我唔理，撳咗 icon 巴士係。我呢個真係快啲嘅中鋒。射佢啦！同你交換啦，同你交換啦。好。你守嗰個紅頭啊！好啊好啊。睇嘅。大家都係挑戰喎。好啊，最矮嗰個。你係最矮嗰個，即係黑鬼白毛嗰個係嘛？等我守佢。唔係指頭啊，指頭。指頭係嘛？好。指頭，我陣間揾翻個指頭先。我睇佢啊。最高對人哋最矮。我同你交換。對人哋最高。好。唔使搶，我呢個射得入㗎。呢個指頭呢度 OK 得，我睇佢。23號，你死啊你！死啊你！追到喎！哇哇！Hello， 過我啊！哇咁快啊你！唔准走！哇屌！我叫咗佢唔准走，佢仲走。哇！你係高逼就冇撲喺度啦，大哥！哇哇！你又咳入去，你想我點？如果就個分，如果內線嚟嘅喎，內啊其實係唔係應該係均衡？你去做愚公嗰份，愚公去做你嗰份。我唔想打咁哇！你係我睇指頭啊，唔記得咗添。哇 ！Hello， 過我，哇又劈我黐線！哇，唔係君子嚟嘅呢個劈人。喂，你一個劈就走。搶翻啊！咁樣搶。喂，姐唔使補啦，屌！有鳩啊，404同佢溫我溫啦，唔使行入去躲住佢啦，你咁興奮守得。我撈鋪佢先。我帶唔走條友。哇！
個波唔入啊，但係個網喐嘅。你入咗咩？我哋知阿 Jack 嗰隻手咧向下揈嗰下，好似打到佢啊！雙手入樽向下揈嗰下，用盡力向個頭卜咗下，打上咗佢。應該腦震盪係要走㗎啦，佢而家。踎咗喺度。你手多一嚿紅毛，你手多一嚿紅毛，我手多一嚿指頭。好。唔信扯係嘛？好。一球。二手啫。喂，唔好打我！啱啱你俾佢彈你 in your face 喎。意外嚟嘅。又係你，我屌你！我幫你。打呢個唔係我嘅。OK。好。讓佢嘅優勢已經係完得啦。讓完。原來係啊，讓完啦已經。讓完啦。讓你啫，傻仔。你好似用花式傳球。喜歡俾個 like 先 ，like。撳住張去邊啊？點問我啊？點問我啊？咪周圍撳下咯，搏佢嗨到我嘛，嗨到我總犯規㗎啦。咁細行都計嘅咩？會㗎，行橋計㗎。唔使㗎，個中鋒成日同啲台灣仔打，捉到人哋都係行嚟去撳住個啫啫，自己嗰隻未到啊，撳住啫啫三秒佢行啲小前鋒成日一衝入嚟又進攻犯規啊！左右褪下右褪下咁樣。哎呀，我拔甩啦！哇，連攻跨過咗佢咯。我冇踩佢，特登唔踩。哇！多謝阿信個波俾我。唉，儲齊一套啊！幾辛苦先儲齊一套啦，啱啱。後面嗰條女應該死咗啱啱。呢叫咩啊？後上2.5啊！打排球嗰啲嘅。喂，唔好打我！咁兇狠呢下，你條女嗰條女應該死咗太。唔知啦，屌！哇屌，佢飛埋嚟入樽添。你 keep 波。但係喂。哇！但係啱啱見唔到隻路路。點解你唔用柏嘉嗰個咩咧？嗰個脫離咧？邊個啊？柏嘉脫離。揮手 no no no。頭先呢個脫離嚟噶嘛，停咗喺度嗰個動作。唔係個普通 crossover 啫嘛。過完之後就企定咗啦，因為唔啱位。係啊。個方向唔啱就。我脫離用 Irving 嗰個。係。離開。可惜，差啲接到。好累啊，而且。哇！我哋一路都係一齊行㗎，即係你意識嚟一齊行之後都會一直係。好，打鬥。哦。兩隻手中間擺咗隻手啊，穿過。擺隻手入去啊！成隻手穿咗好。哇！咁都冇出界。佢唔再射㗎啦，頭先咁樣搏咗佢一球，九里遠飛埋屋企喺個3秒區飛出去，跑住咁樣再跳，跑住出去再跳一下咁樣吉到佢，佢灰機㗎啦。廢嘅咩？即係諗住可以就咁行得喺我面前行走喎，啱啱佢係。爭啲有嚟嗰球。你乜技都唔開，你直接喺我面前走嘅。好，會拱噶。哇，過咗啦！喂，對唔住，我知錯。點啊？
你過咗去啊！你要諗方法上先得㗎，你方法冇嘅之後我係就係。咁交叉俾佢哋傳翻。哎呀，死啊！驚俾人點隊。贏咗啊！係啊。佢哋逼我哋啊！哇！救命啊！咁3個人 mark 佢。整炮啊！我咁啱你哋。係啊。哇！咁都入黐線。堅臭。喺度打。係堅嘅。你打贏佢啦！即刻。咩管嘢？唔係喎，摩根麻條。喂！摩根麻條。收嘅有啊！唔係我啊！唔係我啊！嘴炮。哎呀呀！我笨叻咩意思係最廢，但係佢嘴炮。我未掂過波啊，下半場。對唔住。好慘啊！見到啲係啊，贏喺上升。揾個人認咗佢啊！我未掂過波啊，半場。贏3場，我係攞個人牆位嘅。唔使啦，我唔要啦，我而家屋企出界啊，你開俾我啊！佢哋幾時打㗎？我入咗邊個啊？佢哋嘅戰隊咯。哇！做得好。人哋肯定呆撚咗。字對面。已經係呢個係唔使俾個波佢哋打嘅戰術。我點解不斷有23秒嘅我啲進攻時間？唔係我啱啱射中個框，搶中個人板。我哋贏埋呢場咪算啦。哇！終極紙跳步。乜嘢啊？你想點啊？我想掉個波球俾佢哋打啊！佢小慘啊！余公子，咦，好似俾人 block shot 咗喎，前邊係嘛58個人。波臭你啊嗱，講笑啫。搶贏，搶贏。哇！佢收啦！孖筋。諗住追啊？係咪諗住追啊？可能有得追咧。又係。我個位做乜絲減嘅？因為你冇攞波，佢得唔到加分嘅機會。我攞波佢仲扣得慘喎，衝入去入樽。唔係，即係證明佢進攻乜 Q 嘢都做唔到喎，咁樣。有時佢有防守加分啊！哇，無視，係呢個咪打埋嘅。搏臭你冚家鏟啊！慘少少啦，因住 block shot 你咪要，等陣先 block shot 你咪要請教我咧，對打排球都扣殺式 block shot。哦，係啊。其實想俾佢射3分嘅，等佢哋有得追啊嘛。我有品嘅。唉，好悶啊！打呢啲隊真係，你真係好人啊！哇！沙加開眼啊！天舞保倫。哇！你放棄咗，你放棄咗人哋先開咗眼。人哋沙加放棄視覺，你放棄講嘢。哇！你個失誤。好啊呢個，我哋好似侮辱緊人哋咁。波有冇係啊？唉，呢個失誤我真係到尾嘅。搶波，搶波，唔夠我快你哋。俾呢個俾。呢邊啊？嗰邊喎？呢邊啊？喂，做咩加臭啊？魚公。路過拍鬼咗個波落嚟。啊要嘅。唉。